天寶，由而家開始你就係出家人，以後要戒殺生，唔可以食肉噶啦。師傅，我自細到大未食過肉噶。果然有佛食。唔係啊，我屋企窮咋，買唔起肉。其實我好想試下噶。師傅。呢個就係啱啱剃度嘅天寶，佢就係你師兄君寶啦。少林寺凡事講規矩嘅，以後有啲乜嘢唔明就問下師兄啦。君寶啊，你教佢念一段經文先啦。念邊段啊？你好似淨係識一段啫喎。天寶師弟，我高過你，大過你，點解叫你做師兄先？唔知啊，師傅話嘅規矩啊嘛。咁啦，嗱，以後喺人哋面前呢，我就叫做師兄；冇人嗰陣，你叫翻我做師兄㗎。想唔想做師兄先？想啊！而家冇人，快叫先咯。師兄，乖啦，我哋念經咯，玩陣先啦。人咯，咁又係。如果有機會練武功啊，我實叻過晒你啊！咁啊，要問個師傅至得啊。你讓我啫。係你哋師傅啦，煩惱即菩提，菩提即煩惱。君寶，你生性善良，我都好放心。天寶，你太過好勝，呢本氣功心法唔係乜嘢武林絕學。不過喺你心境煩亂嗰陣，可以為你帶嚟清靜。要勤力啲練習啊！記住，凡事要以清靜心對待。修行唔一定要喺少林寺。你哋走啦，師傅。咁我哋走啦。走啦。咗3次都冇人睬喎，乜外邊世界啲人仲窮過我哋嘅？唔係佢哋窮，我哋唔爭氣啫。喂，嗰個唱歌個實冇撞板啊！嗬，有錢人唔使賣唱啊呢啲。位大師識唔識得一個人叫慕容白啊？麻煩晒。東馬路交平安費啊！我交咗地稅㗎啦。彪哥，揾個位佢飲茶。妹妹仔行街啊，死開啦！帶埋你去飲茶咧，好唔好啫？佢怕醜啊！誒，佢錢袋咧，佢死兩巴頭，喐佢！有賣冇啊？打交啊！人多閒少，幫唔幫啊？幫啊！幫！喂，唔好打佢啊！要打我啊！打就打你啦！嗱，你哋打我先㗎咋？姑娘，你冇錢啊？你係咪有事啊？我冇事。你唔可以。
發眉骨發教極都唔識嘅。喂，真係喂，喂，乜算法都咁殘忍嘅？佛口蛇心，佢咪呢度嘅鎮守太監留緊咯，今日先死得人少啊！如果我第時啲排場有咁威就好啦。咁你做太監啦。啊？咁威唔怕做啊？